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啊。今日又嚟咗中山國際酒店啦。咁今日住嘅係一啲比較細嘅房，俾大家睇下。今日我住精品房，咁價錢都唔貴嘅。好啦，我其實都係琴晚10點幾先訂嘅。咁而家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今日係住14樓嘅。房號我就住1416，聽講話呢間房係新裝修嘅，咁就 room tour 一下啦。咁我估呢間房本身係套房，因為有棟門可以穿過隔離。好啦，精品房嘅廁所細細，應有嘅用品都有啦，洗手盆、番梘，不過我比較喜歡用呢個洗手液多啲。好，企缸、花灑、頭灑、手揸花灑同頭灑，咁就冇浴缸嘅，因為呢啲係精品房。開嚟啦，好，行返出嚟先。咁呢個就有個細嘅衣櫃，同我上次住嗰間房咧，套房真係爭好遠啊！嗰個衣櫃咧，平時個衣櫃咧係呢個衣櫃嘅3格咁大，今次咧就係好細嘅衣櫃，咁都應該住下細房同大房嘅分別。好，亦都有浴袍啦，一次性拖鞋啦，有一個環保袋啦，夾萬啦，呢個衣櫃入邊有。好，咁呢張係普通嘅雙人床，4×6嘅，咁比較細啦，唔同平時嗰啲大床房啦。好，電視機，呢個電視機好細嘅，40寸都冇。好啦，呢間房好細嘅咋，所以咧好快就影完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咁呢度一張寫字台啦，咁其實我又覺得佢哋幾貼心嘅，你睇下。水咧都有4支，因為一般咧都係俾2支嘅啫嘛。咁有綠茶包、紅茶包啦。咁一張長嘅寫字台啦，有呢個吹頭嘅吹風筒啦。咁有紙巾盒啦，但係我最中意嘅佢呢啲細房都有雪櫃嘅喎。咁頭先我都摸過雪櫃，個雪櫃都凍㗎。好，咁另外。其實呢度咧係可以俾你擺下嘢嘅。好啦，咁望下出邊啦，因為好陽光啊出邊。咁呢度下邊民居啦，又係咁同我上次住咁房對出嘅就已經唔同咗啦。今次係啦，好，咁呢間房我喺琴晚10點幾訂呢，依間房嘅價錢連稅係282蚊，282蚊。希望你哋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多啲訂閱 ，share 多啲，分享多啲俾朋友。咁 Winnie 就介紹可以多啲嘅酒店，希望你喜歡。多謝咁多位，拜拜。